上 quarantine 嘅巴士啦。咁咧其實落到機之後都係正常拎行李啦，拎完行李之後過關啦，過完關之後咧出去就要排隊 show 嗰個 Queensland Arrival Pass 嘅，然後咧要 quarantine 嘅人咧就會再排一條隊，然後警察嗰邊咧就會幫你 print 一張 quarantine 嘅 notice 啦，然後就會安排你去架巴士上面等埋其他一齊同你到 quarantine 嘅人就一齊去啦。所以而家係等緊其他一齊 quarantine 嘅人，等齊晒之後咧就去 quarantine。我而家剪緊呢條片啦，然後好多我啲朋友都問我究竟 quarantine 嗰啲 booking process 嗰啲咩係點咧？可能喺嗰度講得唔係好清楚，而家再講多次。就首先咧，你要入嚟 Brisbane 咧，要申請一個叫做申請兩樣嘢嘅，一個係 Australian Travel Declaration 啦，另外一個係 Queensland International Arrival Pass， 應該係咁叫嘅。咁你入境就需要呢兩個 QR code 啦，然後當你到咗你架飛機到咗 Brisbane 之後咧，佢就會要求你 show 呢個 Queensland Arrival Pass 嘅。咁當你落咗機正常拎完行李過完海關之後咧，就會要 quarantine 嘅人就會需要再排一條隊啦。咁都係類似你出入境嗰啲，即係入境海關嗰啲 booth 咁樣，就係當地 Queensland Police 咧就會即刻 print 一張 quarantine direction 俾你嘅。咁就話俾你聽，你 quarantine 嘅 location 啦，同埋嘅日數啦，仲有嗰啲條款啊、細則啊嗰啲嘢，全部都喺晒嗰張紙嗰度噶啦。咁同時間咧，佢都會 email 一份 e-version 俾大家嘅。係啦，咁所以入嚟 Brisbane 嘅 quarantine 係唔使自己 book 嘅，係政府安排嘅。咁佢俾錢嘅方法就係到時完咗之後，佢會 send 翻張 invoice 俾你 ，which is why 我話喺 quarantine 期間都會有政府嘅 staff 定不時打電話嚟，就係都會問我呢啲資料去確認翻等佢出 invoice 嗰陣時出得啱嘅。就係咧完晒之後會出一張 invoice 俾你，通知你點樣俾錢，然後之後先至再俾翻 quarantine 嘅 fees 嘅。所以如果嚟 Brisbane quarantine 嘅朋友就係唔需要自己 book 酒店啦，唔使又做任何 booking， 全部都係政府已經安排好啦，就係基本上跟翻政府指示做咧就冇問題㗎。時不時咧都會有政府 staff 打嚟 check in on 你，關於你有冇 symptoms 啊？你覺得點啊？你使唔使有特別嘅 support 啊 medical needs 或者 food dietary requirements 都會再去問你嘅。通常咧都會係 no caller ID 嘅，所以當大家如果 quarantine 嘅時候收到啲 no caller ID 嘅電話，都最好唔好直接 cut 線。而家到咗 quarantine 嗰度啦，然後咧即係大到黐線，我帶大家參觀下。首先入嚟咧有客廳啦，廳衣櫃一個，櫃一個，然後咧呢度側邊係廁所，兩個洗手盆，仲有浴缸，然後係大床一張，仲有 balcony， 雖然唔用得，有 balcony rules。咦？原來係可以用喎，冇嘢啦，正仲正，有 balcony。然後呢個位就係一個小型衣帽間。總而言之，非常滿意，很好。而家係夜晚6點半左右啦。冇幾耐之前咧，就有人嚟幫我做咗第一次嘅 COVID test。然後呢個我開門嗰陣時又發現咗，原來我門口係有嘢食嘅。但係因為我入嚟嗰陣時消毒由10點燒到1點嘅，然後一入去就又洗頭沖涼啦，然後再之後搞咗一啲嘢啦，然後做咗之後我就瞓着咗，我就冇睇過門口出面有冇嘢食咯。做 test 嗰陣時我一開先發現原來有嘢食咯。And this is the way I'd action. A few moments later， 我啱啱有人敲門，然後就拎咗新鮮嘅晚飯，一齊嚟睇下啲乜。OK， 都係水一支咖喱飯。啲汁仲要漏咗出嚟，有腥味。
咁多都尷尬啦，不過係啊，應該係咖喱嚟嘅呢一個，就係咁多。好傷心咯！明明間房裏邊又有大電視，出面又有大電視，但係呢個 Chromecast 係用唔到嘅，竟然用唔到啊！離晒大譜，我想 cast YouTube 又唔得，嗶哩嗶哩又唔得，我真係唔知 cast 乜咯，我又冇 Netflix 嘅，唉。呢個長條形嘅物體，係一個 roll 啊！餐具點樣裝水？照舊一條 energy bar， 琴日都有，同埋一個沙律。其實咧，嚟到呢度應該今日係第2日、第3日，已經開始喪失咗呢個時間嘅概念。每一日實在過得太慢，我都要睇翻個 menu 先知。我今日星期3，我已經嚟到第3日，真係覺得好慢。呢14日幾時先完啊？究竟？而家係應該朝頭早10點幾，我又係啱啱先醒，因為呢幾日鼻敏感發作到好多鼻涕嘅，跟住鼻涕倒流嘅係咁喺度咳，聽到有啲痰聲，所以呢個就唔食。咁照舊有 juice 啦，今日係菠蘿，但係都係唔飲嘅。有條蕉啦，同埋 yogurt。唔係，我今日有啲好笑，攝咗張紙落嚟，係運動同埋一個 Sudoku。而家7點18分啦，佢今日遲咗個幾鐘頭嚟多個 dinner。平時6點鐘就開始送。跟住今日等到啱啱先有新鮮嘅夜晚。而家係 Day 5朝頭早8點。我終於喺7點半嗰陣時醒到，同埋聽到佢撳鐘俾早餐。不過都係賴咗一陣床先起身，唔緊要啦，有進步噶啦。起碼今次拎入嚟嘅早餐都係熱嘅。今日早餐係啲雞腸，都唔錯。而家係12點10分。因為今朝叫做準時地食咗早餐，所以我一瞓到而家。今日 lunch 好準時，因為我平時校咗12點鬧鐘，提自己要等 lunch。但係我鬧鐘未響之前，我就聽到敲門聲，所以我醒咗。如果問點解我瞓覺都仲戴住口罩，因為實在太多塵。戴住個口罩舒服啲。OK， 食完飯而家嚟玩下呢一個琴日俾嘅 Sudoku。琴日冇玩係因為我係冇帶任何文具嚟嘅。琴日想揾筆嗰陣時先發現，然後今朝我就問 reception 拎咗筆，送咗2支嚟。
所以而家終於可以玩啦，睇下要用幾耐搞掂呢一個 Sudoku。今日係 quarantine 嘅 day 6，然後頭先又有人嚟做 COVID test 幫我。想講 day 1嘅 COVID test 到而家都未有結果，不過咁我估佢哋係如果 negative 就唔會特登通知嘅。如果唔係，我應該一早俾人送咗去醫院。哇！咁快已經嚟到第7日，啱啱我個 lunch 就嚟咗啦。salad，啱啱今個禮拜嘅最後一餐飯咁就送到嚟啦。而家嚟到 day 8，但係我已經懶得飽，因為其實都日日都係咁。因為啱啱開咗門口送飯。俾大家睇下今日嘅 lunch， 呢度係我呢幾日將佢每日送過嚟嗰啲水同埋汁，同埋嗰啲 snacks 收埋之後嘅 collection。我覺得我可以擺鋪買嘢啦，就嚟。今日天氣唔錯，而家出咗嚟 balcony 呢度。好想出去玩啊！幾時先完啊？ Common work-related injuries suffered by healthcare workers. 而家係7:56，7分。難得我今日咁早起身，個早餐又未到，我諗住做下運動。唔可以嘥咗佢之前俾我哋嗰啲運動啊嘛，係咪？啲 full body stretch 都有啦，仲有呢一套新嘅運動，除咗 light cardio 之外，咁就唔可以嘥啦。好似冇話過俾大家聽，間房仲有個亮點，就係呢個 speaker clock。Oh my god, I can't speak English。啱啱打開門口，收到呢一張紙同埋呢一 pack 備用嘅日用品啦。好似冇講過，就係每4日咧，佢都會咁樣再俾一袋呢一啲嗰啲咖啡茶啊，同埋嗰啲沖涼嘢啊，俾大家要同埋嗰啲床鋪係要自己換完之後要擺翻出去門口嘅。依家係第13日嘅夜晚，然後我啱啱收到呢份 quarantine 嘅 discharge form 啦，到時走嗰陣時要 show 出嚟俾佢填翻啦。後面就係最近一次做嘅 COVID test 嘅結果啦，就會係釘埋喺嗰份 form 嗰度嘅。頭先啱啱收到電話就話可以問我而家走得未咧，但係我仲去緊廁所啦，同佢講話剩翻仲要多10分鐘左右啦，然後佢就話 OK 可以，然後轉頭咧應該再打電話俾我，所以到時走嘅流程係
酒店收到電話咧，跟住就基本上佢話要走咧，就要落去，陣間睇下佢點安排。OK， 而家真係要走人啦，頭先收到電話，跟住應該咧佢話有 show 你啊出嚟。OK， 終於走得，問佢拎住個 trolley，佢搞埋啲 paperwork，就終於走得啦。拜拜。